就喺1個星期之前，冬甩情況突然急轉直下。冬甩係我哋養嘅第一隻老公公鼠，因為佢塊面全部都係白毛，所以有啲人會叫呢個毛色嘅鼠鼠做老婆婆鼠。我哋喺2年前領養冬甩返屋企，當時店員話冬甩前主人將佢同另一隻倉鼠擺埋一齊合籠養，但係佢不斷俾另一隻倉鼠恰，仲要咬傷佢，所以就將冬甩俾返寵物店唔再養啦。當時鋪頭職員話佢大約5個月大，所以冬甩而家已經大約2歲半，係我哋養過嘅倉鼠入面第2長命嘅鼠鼠嚟㗎。冬甩同其他老公公鼠一樣，都係行得好快，好易驚青，亦都好難上手。開頭真係好難同佢 friend 㗎。不過當佢熟咗我哋之後，佢又會好鍾意喺我哋手上面停留。雖然佢唔高興嘅時候，都依然會衝過嚟噬我哋一啖，不過都係好輕力，唔會痛嘅。冬甩食嘢胃口好好，亦都唔算揀飲擇食，但係佢唔係好鍾意食新鮮嘅食物㗎，零食都麻麻地。雖然冬甩成世鼠都喺同一個籠生活，但係佢都冇乜投訴，甚至打開個籠佢都唔會太想走出嚟，而且佢一直都好健康，冇乜大病過，所以我哋都好開心佢滿意喺個籠入面嘅生活。可惜時間過得太快啦，就喺1個星期之前。當日我哋原本係好似平時一樣，每星期1次大清個籠。清冬甩個籠嗰陣，佢都仲識得跑嚟跑去㗎。不過開始見到佢喘氣，同埋行一陣停一陣，好似唔係好夠力同唔係好夠氣咁。冬甩雖然好似有啲攰，但係都仲周圍揾嘢食。我哋見佢企咗喺一邊食嘢，就順便餵2條蟲仔俾佢食啦。雖然佢食得好慢，但係都仲食到。之後再餵水俾佢飲，佢都有飲㗎。睇得出佢好努力，想吸收多啲營養，為生存奮鬥。我哋見冬甩食下瞓下咁樣，真係完全唔捨得離開佢啊！於是就決定喺佢身邊陪住佢，一陪就陪咗3個鐘啦。嗰日咁啱天氣凍，冬甩個身又明顯唔夠暖，於是我哋就開多咗個暖爐幫佢保暖。佢對住暖爐瞓咗半個鐘，突然之間起身行咗個轉。當我哋仲以為佢過咗危險期嘅時候，就發覺佢手腳開始僵硬，越嚟越喐唔到，然後就喺我哋手上面瞓低咗。雖然見到佢好努力，仲想喐，但係到最後都係慢慢冇咗呼吸啦。冬甩頭先突然之間醒一醒，可能就係希望話俾我哋知佢係時候要走啦。多謝你等到我哋換籠嘅時候，直接喺我哋面前，喺我哋手上面同我哋道別，亦都好多謝你陪咗我哋2年，帶咗咁多歡樂俾我哋。去到鼠星，記住要繼續食得好、瞓得好啊，知唔知啊？我哋喺天堂再見啦，約定你啦。